其中一個我好中意呢套嘢嘅地方就係佢哋將少女們嘅互動咧塑造得好自然嘅，所以過度依賴輔助線而冇辦法直接咁樣欣賞同埋理解作品嘅學者咧，係注定唔到呢個有複雜內涵嘅伊吹同學嘅心。不過呢個呢套嘢嘅通病嚟嘅，就係呢關係突然間就一聲咁樣晉升到一個不可收拾嘅地步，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咁今集第10集就係群上學者嘅個人會啦，可以話半個人會啦，同埋張景南同學點樣步步進逼，以退為進咁樣攻略呢個群上學者。係啦，喺上兩集牡丹嘅強烈進攻之下咧，我哋漫畫作家同製作組都不妨編咗兩句詩。咁俾世間同學講一句同牡丹到真係好開心，但係冇提學者。其中一個我好中意呢套嘢嘅地方就係佢哋將少女們嘅互動咧塑造得好自然嘅，呢個刻意壓低下聲線同埋 mumble 嘅喺度慢慢咁講嘅呢個氣氛咧，我覺得做得非常之好啊，非常之貼近現實。雖然我現實冇同呢個日本妹接觸過啦，係就係呢種個眼耷耷，但係喺度靜靜喺度講緊嘢，喺度搭緊電梯嘅時候冇乜嘢做，喺度即係講緊廢話嘅時候呢種感覺，呢個真係一種好自然嘅説話嘅氣氛。我以為呢兩個男人嚟，呢兩個係咪男人嚟？其實係啊，呢種冇好刻意咁抑揚頓挫嘅聲線呢，係一種非常自然嘅感覺嚟嘅。希望你哋再繼續保持。今集第二主角張同學即刻登場。咁呢個各大啲貼貼百合動畫入邊都時常出現嘅水族館呢，今集就冇用到，今集仲用美術館嚟做代替啦。咁美術館都方便學者做埋呢個就有做到呢個比喻呢，學者對伊吹同學嘅單戀嘅。喺呢個張同學就開始捕捉到學者對畫作評價嘅評價啦。咁呢度就係學者用呢個畫作評價嚟比喻認識呢個伊吹同學，同埋學者係有一啲失落嘅。咁唔單止我啦，在場嘅觀眾啦，同埋張景南同學都見到作者都表達啲乜嘢，點解會咁受歡迎？就好似喺度講緊佢伊吹同學點解會飲酒飲得咁開心，點解佢會咁受歡迎，同埋點解佢會同埋學者冇辦法理解嘅伊吹同學。咁稍後就知道呢，學者為咗理解畫作同埋藝術品咧，係會睇好多解釋同訪談啦，就好似我睇少女課咁樣啦。呢度呢個兜遠路嘅比喻就係佢唔經過呢啲咁嘅訪談同埋呢啲解釋就冇法理解咁嘅嘢，但係佢冇直觀地直接咁樣感受緊呢個作品帶俾佢嘅意義。冇錯，呢度就係比喻緊明明伊吹同學就喺佢面前，但係佢就冇真正咁樣理解到伊吹同學啦。我覺得呢個時候咧，張景行應該係 sense 到學者想講啲乜嘢㗎啦，所以為咗溝唔係為咗安慰學者咧，佢就可以開始認同學者嘅觀賞方式。我覺得呢一段嘅重點就係輔助線啊，學者需要輔助線先可以理解到藝術作品，但係喺現實中咧，係唔會有輔助線嘅存在嘅，所以過度依賴輔助線而冇辦法直接咁樣欣賞同埋理解作品嘅學者咧，係注定唔到呢個有複雜內涵嘅伊吹同學嘅心。冇錯，呢個時候學者都好矛盾嘅，佢都知道自己係唔可以單靠呢啲外加嘅因素、外加嘅解釋、外加嘅講評去理解呢啲作品嘅，但係佢就係會用呢啲嘢咯。佢亦都唔太中意自己點解冇辦法咁直觀咁欣賞作品咧。呢個回眸一笑又見伊吹同學喺燈火闌珊處啦。唉，我覺得呢個時候張景南應該係見到伊吹同學同埋學者，同埋學者望住呢個張景南同學啦。咁為咗俾呢個學者空間咧，佢都好識趣咁離場，但喺離場嘅同時露出咗一絲黯然嘅微笑同埋傷心。其實我覺得張景南同學到而家佢咧，除咗想溝學者之餘，唔係除咗想認識學者之餘咧，佢仲想令個學者開心啦。所以咧，佢有一半嘅想法係覺得我要令學者開心，所以佢就問佢呢一句：其實我好開心嘅，你哋係咪都係咁樣覺得？其實佢嘅內心都有啲矛盾嘅，進展咁快會唔好咧？不過呢套嘢嘅通病嚟嘅，就係啲關係突然間就一聲咁樣晉升到一個不可收拾嘅地步，我都唔知發生咩事，但係佢就係好睇咯。想聊呢個伊吹同學講嘢嘅學者就直接目擊咗爆燈同埋社監嘅貼現場啦。咁有一種苦叫群上學者在背後，呢個時候仲要越貼越埋添，你話死唔死？係啊，呢個微笑咁嘅表情，我哋可以貼一個挺好顏。我希望群上學者可以攞到2026年挺好盟嘅冠軍得主啊！我覺得係大力嘅參賽選手。係啦，呢個時候就可以擺一個歷史性嘅構圖上去啦。不過歷史性構圖喺中間，學者就喺隔離。不過呢一個擰開對眼嘅呢個動作，都已經非常之傳神。呢度就呼應翻啱啱我所講嘅嘢啦。學者係需要輔助線先可以理解到作品嘅意思嘅，但係佢並唔中意自己呢一個行為嘅，所以喺冇輔助線可以輔助到佢嘅人心之下，學者係注定冇辦法理解到同埋令到伊吹同學中意佢自己嘅。但係呢個時候呢個牡丹就做到啦，詳情可以睇翻上一集牡丹嘅告白啦。冇錯，佢就係冇呢個輔助之下係冇辦法理解到人心嘅，所以佢就係唔會明白。好，今次飲酒時間到，台灣女童 VS 敗犬學者，佢哋已經完成咗 round one 㗎啦。而家係諗緊 round two 要搞啲乜嘢？呢度已經開始咗佢哋嘅對弈啦。因為張景南咧喺度講咗一句，學者話佢喺飲完 round one 之後想喺 round two 之前飲一飲水先。跟住張景南同學就話我等，我點樣都等。冇錯，想表達嘅相信大家都知道啦。你要放低伊吹同學，我等。所以咁冇辦法解釋呢堆咁嘅藝術品，因為我並不是一個藝術人。我同我嘅同學們睇緊呢集嘅時候，心諗嘅都係一句 What the fuck？呢個啲人咁直接嘅咩？冇錯，同我一齊打咗個突嘅仲係張同學，就連字幕組都打咗個突，打咗
一個哈出嚟，係咯，跳通跳得咁快。即使佢咁跳通，張景林同學都係會覆咗一句有啊，我係中意嘅人，仲好中意添啊！唔知呢個時候學者感唔感受到呢？呢個時候學者終於意識到，其實佢同張景林同學都真係幾好傾幾夾嘅。呢個時候呢，充滿住陰霾嘅學者突然間露出咗笑容啦，喺呢個同張景林同學嘅對話之中，咁就會引申到之後學者喺佢腦入邊嘅矛盾啦。喺呢個學者咁惹人憐愛嘅樣貌，呢個張景林同學都為之一時心動。係啦，佢呢個時候學者就有啲困惑啊，我應該係好傷心咁樣同人喺度飲緊悶酒，但係點解我同呢個對象傾得咁開心？係有啲添啊，學者嘅心而家係非常之不安，因為可能佢覺得佢對依菲嘅感情係咪就可以咁快就可以放低咧？點解我可以同眼前呢個對象傾得咁開心咧？其實我呢個感情係乜嘢咧？個腦已經開始咕嚓咕嚓一片混亂，睇你個盛世美顏，但係幾靚。呢個已經唔係第一次呢度作品出現海啊水呢啲比喻啊，長日可以睇翻我上兩集嘅鳩噏影片，上兩集嘅結尾都係出現咗呢個海嚟比喻一啲好危險嘅關係，好複雜嘅關係。呢度張學都講啦，即使海係好危險啊，但係呢個都唔會成為漁夫唔會出海捕魚嘅理由啊。寓意就係、其實雖然海啊人際關係呢啲嘢好危險啊，但係都唔會構成呢個我逃避而唔前進嘅藉口。你望下我哋張同學幾咁進擊就知道啦。呢啲危險根本就唔會成為佢哋淨係留喺岸上嘅理由。冇錯，呢個一齊出海可以寓意到某啲嘢啦，比如係同我一齊出去冒險啦，同我一齊探討下自己嘅內心啦，同我一齊面對呢個危險啦之類之類，同我一齊面對心裏邊嘅陰霾啦，呢啲都可以用呢個出海嚟做比喻嘅。咁呢個時候咧，呢一集嘅學者同我張同學嘅互動咧就到此結束啦。之後我哋就呢個開心貼貼環節同埋呢個八重花好可愛，因為都冇乜嘢好講噶啦。因為呢個時候就係Yaeka比較傲嬌地嘅嬲嬲豬，點解阿卡呢唔理我啊？點解阿卡呢會咁啊？係啊，我話卡呢你不如同呢個吉他結婚算啦，係咯，睇下佢幾咁傲嬌幾咁唔開心。係咯，我哋同埋一齊一嚟飲酒嘅咩？點解你無啦啦去彈吉他搞乜柒？Yaeka真係難搞，但係越難搞就越可愛。同埋呢個就可以足以理解到波彈嘅情商，簡直唔係呢個Yaeka可以碰瓷嘅存在。嘈得越犀利就係越甜嘅細節啦。爆單呢個時候已經覺得，唉，我都係扶你哋兩個一把，真係可愛呢對 pair。同佢一齊就唔會一齊去噶啦。Yaeka帶呢個特苦笑一下，真係溫柔嘅啫。冇錯，呢個時候就巧妙咁引咗Yaeka中意啲咩歌出嚟。Yaeka仲要直接自爆咗，原來係阿卡你喺 Year One 嘅時候唱俾佢嘅一首歌。咁啊好簡單啦，呢個時候波彈就即刻 send 咗個 message 俾阿卡呢，即刻叫佢唱一唱。哇！唱一唱即刻打咗個突，即刻開心晒。睇下幾可愛幾得意呢 pair。阿波彈睇得幾開心，哇！真係睇人貼貼真係開心。冇錯，呢個時候都可以側面寫咗呢個波彈咧，其實係一直都唔會畏懼行動㗎，為咗其他人嘅話。但係一為到自己咧，你睇下佢上集又可以睇翻我上集嘅鳩噏片啦。為咗自己同埋呢個社交嘅關係，佢唔想破壞呢個微妙嘅平衡，所以佢一直都裹足不前。終於到咗上集，經過咗9集嘅睇嚟之後，先同社交表白，側面描寫咗呢個波彈對於其他人係幾咁為之嘅積極，幾咁為之嘅全面進攻，但係對於自己嘅內心就一直裹足不前。但係佢最終都係踏出咗第一步啦。咁呢個時候就睇下學者同呢個張同嘅關係會唔會有下一步嘅進展？因為呢個時候冇踏出下一步嘅就係學者，而呢個冇踏出下一步依賴輔助嘅呢個行為，就係正正印證咗呢個群像學者失敗嘅原因啦。呢啲就係好開心地派糖啦。呢個阿卡呢，呢個Yaeka真係非常之麻煩，但係佢越麻煩，阿卡呢越唔識搞。但係Yaeka又唔可以失去阿卡呢，阿卡呢又唔會丟低Yaeka，真係幾開心。之後就係呢個可愛嘅飲酒細節。呢個時候呢，就可以隨堂鳩噏時間啦。一個領域嘅專家呢，永遠都會高估一般人對嗰個領域嘅諗法嘅。我貼咗張面圖，如果我揾到嘅話，咁呢個時候咧，張同學就覺得其實所有人都會知道有幾個諾貝爾文學獎得主，但係好明顯呢個普通人就只可以列出村上春樹啦，係啦，自討無趣嘅離開張同學。呢個時候第二次嘅呢個專家高估正常人嘅呢個諗法又再出現啦。呢個時候係阿卡呢高估正常人對於音樂嘅理解，冇錯。呢個時候呢個就會失去興趣。唉，我諗起呢個我對一般人對於動漫嘅理解又係非常之高估嘅。唉，呢啲辛苦事就唔好再提啦。呢個鍥而不捨嘅阿卡呢同學就即刻揾佢嚟播啦。哇，好可愛張同學，冇錯，小心機。張同學要令學者飲自己口水尾，哇，好可愛，好得意。睇下佢一句幾咁無味嘅眉毛嘅笑容，哇，學者幾開心。冇錯，呢個時候第三次嘅專家經常高估一般人又再出現啦。因為學者同埋阿卡呢都會覺得大家都知道呢啲係疏，呢個係疏超啦。但係張同學已經講咗句呢個係 whisky，搞乜柒？好可愛，二出同學淨係可以 zoom 飲酒，唉。